車嚟嘅。得啦，唔得。而家唔得啦，而家唔行得啦。打返燈先。放棄晒佢啦，盡快加速攞住。望多啲鏡啊！啲車衝落嚟嘅揾位攝。望多啲鏡啊！打一盞燈轉右。觀察住啊，幾時要入波啦嚇！後邊好多車跟住你㗎。指揮燈下次要早啲打㗎。彎彎地，你唔彎翻夠啊！即係你部車太近個石壆，一陣間扭太個車尾冚咗上去石壆㗎。即係要中間啲啊！靠背窿喺呢度啊嘛。係啊。咁要識睇個交通燈啦，唔好睇錯啦。啊，個直去箭嘴着咗行得㗎啦。睇呢個。而家直去箭嘴着咗，咁隔離行得㗎啦，即係靠背窿行得㗎啦。咁一起動你就要 cut 線㗎啦。但係你又唔可以即刻喺呢度 cut 咧，因為可能呢行車會喐㗎。即係話你要指揮燈早啲打定，但係應該褪到呢過咗個過路位啦，望鏡領頭確定呢行車唔會攝得太近，你先至 cut 得過去㗎。跟住下一盞燈係轉右啊嘛。呢個 cut 線位啊嘛，千萬你要留意啊嘛。唔記得咗 cut 到好大劑㗎啦。因為跟住落去左邊線只係直去嘅咋，冇得轉入去㗎。入波快啲啦，轉燈啦！